我今日要同大家玩拼豆啊！首先介紹下材料：熨斗、拼豆、拼豆嗰啲圖案、鉗、拼豆板、牛油紙。我而家準備整 Kunumi 嘅拼豆啊！即刻開始啦！而家跟住拼豆嘅圖案，將拼豆放落去拼豆板上面。可以用個鉗嚟夾起啲拼豆，但係我覺得用手比較簡單。Kunumi 就嚟完成啦！你睇下砌好啦，跟住落嚟呢個步驟就要請大人幫手啦。好，我哋先預熱熨斗，嚟多次啊！我哋先預熱熨斗，準備湯布或者牛油紙，隔住烘焙紙輕輕力燙落去，拼豆受熱就會融化，跟住就會黐埋一齊噶啦。燙完之後可以攤凍少少先拎起，拼豆膠就唔會黐住烘焙紙啦。反轉再燙一燙，如果燙耐啲嘅話，拼豆個窿就會越嚟越細，可以燙到完全冇窿噶。不過我中意有窿窿嘅拼豆，所以就冇燙好耐。睇下完成啦，好得意啊！我覺得整拼豆好好玩啊！我同哥哥仲整咗好多其他嘅拼豆，我哋仲試咗整立體嘅拼豆添啊！都係上網揾參考嘅。聖誕樹同比加超都好靚啊！今集時間到呢度，如果你都中意我嘅分享，記得讚好同訂閱我啦，拜拜。